要多往外走嘅走動嘅，要唔黐家嘅，外向性比較高嘅，同埋你見到佢所有骨咧都突晒出嚟嘅樣就，雖然佢都不失為一個靚仔，但係真係比較岩殘咯。岩殘嘅真係對唔住嚇，唔係相學同客觀嘅靚仔又唔同。咁會點㗎？咁嗱，佢會眉骨高啦、眼深啦、鼻梁高啦、鼻有節啦、顴骨高啦，係啦，下巴大啦，係啦。都算尖咯，下巴尖嘅人都要出街多啲。同埋咧，如果佢出街，佢啲呢啲骨腱咧，佢有時個人咧，有時係會敏啲咯。即係所以變咗，如果你話佢都游水都好啲嘅，即係譬如你有運動嘅人咧，係啦，發射有啲，因為有時會單隻。同埋咧，你個鼻好明顯咧有節啊，咁所以咧呢一類嘅鼻節咧，其實喺婚姻上面咧係一定唔可以早結婚嘅，早結婚咧就要結2次婚㗎啦。咁你寧願揀係早結婚定係結2次婚啊？結2次係嘛？我睇我有好花心啊！寧願結2次。好，咁啊，你有啲咩表演係冧啊？椰玲啊？我會準備咗一支花。好流啊你！係咯，有啲咩特別咧？其實支花會笑咯，好可愛咯。咁你唔使自己做啲嘢㗎，表示下。我特登去買㗎。你特登去買㗎，咁就覺得做咗嘢㗎啦。係啊。係啊。但係有啲信息喎。呢朵花好似喺屋企求其掹落嚟，巢晒嘅成朵嗰個花。花瓣都唔係撥開咁樣咯，撥嘅啦。得啦，好啦，靚啦，嗬。我哋唔好刁難佢。夠。好啦，跟住到第3位啦，係阿 Charles。我話呢個要認真啲睇先，發覺應該係蔡一傑嚟嘅係嘛？好，介紹下自己個樣啦。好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arles。你嗰個諗心，我哋呢邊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arles。咁我係鐘錶買手。咁平時收工之後咧，就中意打下網球啊、騎下馬啊、玩羽毛球咁啦。哇！騎下馬。佢要係啱實個王子嚟㗎，佢騎馬。係喎，公主，考慮下喎。好，咁啊，你自己個樣係點樣㗎？我就覺得眼大啲咯，個鼻就唔係咁高咯，咁嗰個唇就薄啲咯，咁希望就俾啲。生好啲。呢個越嚟越靚仔。俾啲朋友睇到有啲誠意咯。好，揭開睇下先。睇下夠唔夠誠意先。係要好誠意㗎，要好誠意。OK，最誠意嘅表情出嚟啊！哇！又幾有誠意喎 ，set 咗個頭㗎喎。係啊，佢由行出嚟嗰下咧，你都覺得佢比較老實少少嘅。咁啊不如你係表演咗或者係點樣冧啊椰玲先啦？係咪馬術咧？好勁啊馬術！係隻馬嚟，你係咪？唔係，我諗住就表演羽毛球殺波俾椰玲睇咯。咁等因為我都中意林丹殺波嘅。但係椰玲淨係中意卡拉 OK 嘅。而家啲參賽者，你哋咁多運動嘅，林丹嘅必殺技好嚟啊！照嚟一個。好，點樣咧？哇！打排球咁嘅樣啊！默劇啊！眼嗱 Charles 有分家嘅，因為佢個眉尾比較耷少少。如果咁多個之中咧，其實佢係比較咧會容易尊重另外嗰半啲，咁啊所以會怕老婆啲，咁同埋眼大啲，感性啲啊嘛。所以如果要氹咧，3個之中咧，倒翻轉頭椰玲要氹咧，就呢個易呃啲啊。咁所以 OK 啦嚇，都呢個有你嘅優點嘅。好，可以咁啊坐一陣先3位都係介紹完啦，我哋呢個時候咧就係俾心嘅時間啦。阿招媛，你嘅心係屬於邊個咧？心多多嘅招媛呢一部分會花落誰家咧？哦，原來係佢。玲玲師傅就欣賞成熟型啦 ，Priscilla 同我就投打側手分嘅 Andrew 一票。阿椰玲到你啦。Andrew 啊。Andrew，好，多謝你。係，可以解釋下點解嘛？比較冇咁悶咯，即係我個人都比較怕悶嘅。哦，比較冇。你覺得打側手翻就唔悶好分裂啦已經。咁係佢講嘅嘢，佢嘅解釋夾硬嚟咗。即係佢會有啲特別，即係呢個比較少人識嘅 skills 咯。嚇？喂，我你啦，你個純正側手嘛，好嘢。OK 啦。可唔可以後空翻？下次先，再加次後空翻。好啦，咁啊呢一節到呢度啦，好唔好啊？下一 part 翻嚟咧，我哋會有4
位嘅參賽者，佢哋一齊表達佢哋嘅愛情嘅心路歷程嘅。我想換咗件情侶衫先。好 match 啊！你哋17歲嘅時候已經人哋話喂同我結婚啦，係咩事咧嗰次係？因為個女仔好想生 BB，因為我太就佢，即係種得佢好種到佢壞晒嗰啲啦。即係已經諗住就談婚論嫁咁啦，咁點知就會仲有第二個插咗佢嚟咯。不如同二玲傾下偈先啦，二玲。好。你其實年紀唔係好大，但係你拍咗拖超過10次喎，點解嘅咧？係啦。唔知點解會無端好容易無疾而終咁樣。係俾人飛定係你分手先？其實係誤會多咯，其實係好多其實都冇正式話 say bye bye 咁樣嘅。哦，即係大家唔揾，係啦，當分手係啦咁樣咯。但我有個男朋友好錫自己咯，咁樣就即係佢都係一個實際人嚟嘅，即係我生日話嗌佢送花俾我喎，咁佢又唔制啦，咁因為實際啊嘛。咁但係佢點樣即係又可以冧到我之餘，即係佢送咗一個好靚嘅白色朱古力玫瑰花嘅蛋糕俾我咯，即係佢代表咗呢，搞到我咧以後每年嘅生日咧我都會記住。頭先 Sanky 送咗一朵好特別嘅花俾你喎，你點解唔俾心佢啊？唔夠驚喜啩？好嬲啊 Sanky 嗰樣幾嬲啊！你睇下佢。咁嗱，但係你個命格咧，你話啊早運會唔會遇到啲好嘅男仔？其實係難嘅，好多時遇到啲男仔咧，都係即係好短暫嘅桃花，我哋叫做一啲假嘅桃花。佢個命係入邊好多假嘅桃花。咁又會唔會有少少性格？因為其實係因為你拍門，你好想拍拖咧。我又唔覺得喎。係啊，我睇你嘅資料，你話你係好易唔中意一個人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即係唔係咁，其實即係佢傷透我個心，我咪唔中意咯。係啊，點樣叫傷透例如咧？佢唔送花俾我，傷埋咗我個心。唔會，即係一個禮拜嗰個點傷透你個心法啊？哇！先傷啊呢啲。哇！嗰個真係經典咯。快一個禮拜之後唔見咗人啦。因為我開完手。因為我個人比較直接㗎嘛講嘢，即係可能得罪咗佢，跟住咧佢走咗，佢掉低咗我走咗去喎。哦。跟住就冇。即係喺街度掉低咗。所以我話你係一